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Follow XPI 水陣 Level 3。咁今日嘅 Level 3就係延續上次嘅 Level 2水陣，再降階深層次落去啦。咁Level 3其實同 Level 1、Level 2都係大同小異，就多咗兩樣嘢喺裏邊。咁第一，我哋都係用翻1分鐘嘅圖出嚟再降階啦。咁唔會見到有一樣嘢喺隔離嘅，就係一條當日嘅竹身。咁呢個係輔助性，咁但係佢出現嘅好處係會話到俾你聽，當日係你會見到一支陰燭或者一支陽燭嘅趨勢啊。咁但係冇處就係佢會將幅圖會拉扁晒。咁但係冇人希望大家去用1分鐘去睇。咁第二樣嘢係最重要嘅精髓所在，就係呢條淺藍色、天藍色嘅一條最重要。我哋特登會做長咗，係一條最重要嘅，我哋叫做牛熊嘅分水線啦，係一個最大細嘅分水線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水陣 Level 3嘅最基本嘅結構。咁可以講咩？就係呢條線係代表一啲重要嘅嘢，當喺個樓下多做紅色嘅彈倉，少做綠色嘅線，明白未？咁我哋唔好用1分鐘去睇，因為1分鐘真係會令到人睇壞路嘅。咁我哋再升過去睇5分鐘嗱，咁顯示到今日係弱勢啦。咁我哋睇翻我哋上一條出現嘅一條最重要嘅呢條牛熊分水線，呢條淺藍色嘅，即係水陣3嘅精華重要嘅牛熊位。呢條線之下多做一啲紅色嘅操作，咁當然一樣係要喺樓下，好似呢個係冇用嘅，即係呢條線之上係樓上，但係呢度一樣係等於一條線喺我眼中嚇，即係綠色、紅色、綠色都好，呢度係一條線，借個西頭，而呢個樓下就都係西頭向淡，咁係一個好重要嘅大型嘅分水咁啊！你睇翻依條線係打晒交啊，不斷出現嘅喺度，其實代表升完都係落翻嚟，或者係一個好重要嘅牛熊指標啊！我哋再講一講15分鐘嚇，即係強調多用大嘅時間出去睇市嘅話，你就會睇到更加多嘅嘢，好似呢一條紅色，即係呢度啦。出現咗落咗嚟一對啦，即係喺牛熊分水呢條領度，係其實繼續延伸都係依個位係個大位，跟住嚟到依度都係出現咗阻力嘅線，哇！黃點俾人真正減持，但係出現紅線之下繼續好啦，上到嚟呢度，因為佢會有一定嘅彈，即係坦白咁講，佢會有一定嘅支持，因為分段，但係。佢係需要食糊，食完糊之後再彈翻上去又頂住，而呢條大型嘅分水之下行，咁咪向下走咯。一路有一個好清晰咁嚟到而家15分鐘嘅話，有好多黃點咧，佢係會有一定嘅支持，有啲小反彈嘅。咁但係大趨勢係未變嘅嚇。咁呢條大嘅分水係好重要嘅，一定要睇實佢。咁啊，我哋再睇埋大少少嘅時間窗小時圖。咁小時圖嘅同樣一兩個道理啦，就係較長啲呢條天藍色嘅線就係喺呢啲位置樓上啊，咁一路喺呢度樓下就係多做紅色嘅趨勢。咁好啦，呢度出現咗喺樓上啦，咁嘅時間就做下綠色嘅時間都仲有機會，但係當佢穿咗呢條大線同埋呢啲紅色頂住做阻力咧，其實個趨勢就係向下噶啦。咁而家其實只不過係分段減持嘅過程係啫，冇任何嘢。咁呢啲有陣時如果見到可以收埋佢啊，唔中意嘅話。咁嗱，當越大嘅時間窗，呢條竹身係一條日線嘅，話俾大家聽有個今日嘅走勢嘅啫啊，即係提示一啲嘢識用嘅圖底會有啱用啲嚇。即係用家啦嚇，咁好啦，跟住呢度出現咗嗱，呢條大嘅分水亦都有啱啱紅線出嚟4小時，呢度亦都係一個大型嘅分水，一個好重要牛熊分界咁抽咗上嚟，
咁啊，即係就算綠線都好，呢度升上去再落翻嚟，都係一個大型嘅線位啊。睇翻上一條或者呢一條下一啲重要嘅位置。咁喺佢之下就係紅線，就係向下；喺佢之上就係大月嘅分水嘅走勢。咁再睇一睇呢個日線啦，日線出現嘅時間，即係而家都喺呢度曾經出現過啦，70000點嘅時間，跟住呢度啊頂住晒啦，再喺樓上升穿咗呢條最重要嘅牛紅線就向上走，但係而家其實如果望遠啲，其實都跌穿咗呢條線啦。我哋冇辦法去將呢條線做得太長，因為嗰幅圖會好花。咁但係成件事就一個重要嘅分水嶺，牛熊嘅分水嶺啊。我就再講周線咯喎，周線出現上次係幾時咧？係冇嘅，即係日線先出現嘅。咁即係話周線同月線喺呢個信號裏邊係冇得着噶啦。即係月線、周線都唔會出現到，即係只有係日線之下先會有條好大嘅分水。咁即係話我哋如果用最大嘅時間出去睇件事嘅話，以一個當日70000幾嘅時候係一個紅，喺一個牛嘅方向，以一個係紅嘅方向，而嚟到而家震盪咗幾次，出現咗幾次嘅黃點之後，暗地裏呢度已經穿咗，我哋攞翻一條線去睇。喺度穿咗呢個最重要嘅100900呢個大概嘅位置嘅話，就向淡走噶啦。要等佢下一次出現一條再新嘅天藍色嘅線，牛熊分水你先可以再定。否則嘅話，而家咁望落去，Bitcoin 真係淡勢啦啊！好啦，咁我哋除咗講 Bitcoin，又係我哋用日線去睇啦。今次唔好用啲太大嘅時間窗。去睇下唔同嘅產品啊，即係譬如攞翻鋼皮咁樣嘅話，又同時間任何產品都睇到嘅。咁佢亦都係出現咗一條咁樣線之後，喺呢條線之上，睇唔睇到呢條線之上嘅，成個有一定嘅支持位出咗嚟，就一路升到而家啦。咁暫時恒生指數嘅牛熊分界線，即係話喺呢個18000點嘅時間之上咧，仲係向好嘅。咁但係而家就出現咗一條曲線啦。而如果軸身企得穩喺呢度，係可以再有力去上，跌穿嘅話就向下走。咁呢個係好重要㗎啦，即係難得出現咗一條綠線，即係上次出現到而家再出綠線，就睇住條綠線去做人啦。跟住仲有嘅就係、其餘嘅唔同嘅產品啦，即係有啲咩產品咧？譬如蘋果啦，呢隻嚇，我哋睇下蘋果，佢會睇到一啲好重要嘅分水啦。嗱，呢個係一個曾經出現過，呢個第二次都係跟佢多做綠色，即係喺佢之上多做綠色，出現綠色嘅時間，或者喺呢啲之上都係咁好啦。呢度一穿咗就唔對路㗎啦，咁就向下咯喎，佢做完都係冇力㗎咯喎，到嚟呢個位啱啱好紅線，佢就一個裂口打穿咗啦，即係喺樓上都仲可以一跌穿就向下㗎啦。咁嚟到呢啲位就係一定係新支持，咁嚟到而家又出現咗新牛熊分水，即係話呢隻 AAPL 蘋果嘅話就係喺呢度之上都繼續向好睇，但係佢提示咗大家用黃點去分段減持。啊！即係呢啲係不斷出現同一樣嘅嘢嘅互相參考性。咁跟住就有啲乜咧？即係 Tesla 可以睇睇啦。一樣啦。Tesla 我哋睇佢曾經喺呢個位要沽貨減持，咁嚟到呢啲位綠色嘅樓上就向上走。咁而家暫時最尾嗰一刻嘅綠線樓上都仲係向好，同埋佢升穿咗之前嘅牛熊分水，暫時喺一面向好嘅。Tesla 仲係，因為佢最有趣，如果細心去睇，
黃點未出過，即係話樓上嘅空間係存在好大嘅憧憬嚇。咁即係呢啲出現咗黃點，你就會開始知道有啲危險嚇，好似呢啲咁樣。但係多尾啊，即係好似嗰個樓下佢出現咗黃點，就下低開始有啲危險啦，就要升上去啦，即係有支持啦，有要減持啦。咁成套系統就係任何嘅產品，你哋自己揾到嘅都可以去應用。咁你哋比我哋熟啦，即係我哋譬如呢隻咁樣嚇，美股嚟嘅呢啲，咁啊，你哋可以到時再留言喺我哋嘅地方，想揾啲咩產品去問啦，可以喺我哋嘅 YouTube、Facebook 或者 IG，甚至乎 First 嗰度都可以去問下，留言去問下我哋啲問題，我哋都可以喺天裏邊順便解答。咁啊，好似呢隻咁。一路係牛黃線啊之上嘅啦，咁一路都係強勢啦。咁呢套系統就係好清晰簡單嘅即時系統啊，應用喺任何嘅產品度都係可以活動自如嘅。咁啊，呢啲我唔知咩嚟嘅嚇，是但咁嘅啫嚇，都係咁用噶啦。即係同樣地，有一啲好清晰嘅方向指示，即係喺個之上啊，出現綠色先係好，出現紅色就少嚟，跟住綠色呢度未有任何嘢。再之前呢啲一個分水嚇，有啲裂口嘅話，佢可能會有啲一定嘅危險性嚇。大致上咧，所以就 level 3就講到咁多。咁我哋嚟緊咧就 level 1、2、3嘅水陣咧就完咗一小段噶啦。咁下一課咧，我哋可能會再講其他嘅陣噶啦。咁啊，木陣又好，土陣又好，都有唔同嘅我哋嘅系統 system 嘅。咁歡迎大家嘅收看。咁啊，下次再見。